有警。通常华人的迷信说，哎呀，我就这么一两个孩子，对不对？两个孩子，那是不是我走了以后的财产就是给他们了？那这是不是一个最好的一个选择呢？常常说不一定，为什么？我们的孩子，就算他们到了某一个年龄，请问他们 It's happening! Thousands of spring rollbacks. 位好啊，歡迎大家。因為我又唔可以暴露，佢問都唔使問咧，就已經上咗阿河馬同阿可發就上咗車，又唔會登記咧，咁就有警察同我講翻啊，阿河馬每次報警咧，佢都會啊，就問人哋咧，即係可發啊，喺嗰個碼頭一樣啊，係嘛？下次請你飲茶啦，即係人哋嗰啲上落貨嘅地方咧，佢3-9唔識7，佢就係會問啲警員啊，私底下攞個手，即係攞人哋個手提電話咧，係啊，咁人哋我唔知出於啲咩原因，有啲警察咧就俾咗電話，咁佢之後咧就不停打電話俾嗰啲警察，就叫人哋就會嚟救佢啊。咁之後佢就係總之佢每一次去報警都會問啲警察，就嘗試問人哋攞電話，佢哋呢兩公婆，咁有啲警察就俾咗佢啦。之後就佢咪就有咩事佢就話呢個佢之前已經講到實牙實齒㗎啦嘛，我報警啊有呢個私人嘅報警電話號碼㗎，咁樣佢就係攞咗人哋嗰啲警察嗰啲私人嘅手提電話，之後有咩事佢就打電話俾嗰啲人，就成日喺度煩人哋咯，唔好騷擾人哋啦，河馬，係啊，你出嚟回應啊，係咪有一樣咁嘅事好過啦？嗱，你哋聽日。如果佢再開直播，你問下佢係咪有件咁嘅事，你睇下佢認唔認咯。係啊，你點啊？你想我有啲咩？我冇理由送嗰啲同嗰啲警員同我講嗰啲資料噶嘛。你想我點樣證明咧？嗱，我又唔會騷擾你嘅，河馬放心。即係我有雖然有你電話，你唔信嘅，咁我咪有，我又唔會公開，我都唔知啊。唔好講呢啲啦，呢啲睇下佢認唔認先啦。係啊，你可以話唔認嘅，唔認我有啲辦法可以證明嘅。咁你聽日睇下佢直播講咩先啦，係嘛？你咁樣邊度得㗎？啊，人哋可能就係見到你國際網紅，即係啲警察哥哥，你去報警，人哋可能即係何太喎，問到我攞電話喎，係嘛？當大家交個朋友啊，可白好興㗎嘛，係唔係啊？喺度認親認戚啊，下次又叫你去飲茶啊，嗰啲諸如此類。係啊，佢琴日咪喺電話簿度係咁揾晒嗰啲警察嗰啲朋友咯，但係嗰啲朋友其實就唔係佢識，即係唔係就係只係佢曾經可能係接觸過阿河馬走去報警嗰啲嘅警員嘅其中一部分啦，有啲即係可能又俾咗個電話佢咪琴日又係咁喺度煩啲警察咯，係啊，咁佢就係覺得呢啲就係我嘅朋友嚟㗎啦，你見到佢兩個都係咁厚面皮㗎嘛，唔緊要，阿河馬嗱你等佢直播啊，你睇下有冇人留言問下佢係咪每次報警都會問啲警察攞電話，你睇下佢答乜嘢先。佢否認先至再，我唔使一次過講咁多嘢出嚟㗎嘛，係咪？我手頭上有啲乜嘢證據，係啊，唔使 show 晒出嚟先㗎嘛。佢睇下佢話我講大話，我先再去回應佢啦。你咁樣真係唔得㗎，你咁樣騷擾人哋嚇，人哋警察執行職務，咁佢可能欣賞你，覺得你咁出名，覺得你係國際網紅，咁樣即係大家可能諗住。即係過時過節 send 個長輩圖俾你，或者喂何太你最近點？即係一句起兩句止啊！你啊成日走去騷擾人哋，即係啲警察都同我詐型，你咁樣邊度得嘅啫？咁睇下佢咩回應先啦。咁就咩？佢咪就係問人哋警察攞咗電話咯，佢好煩㗎，係啊，佢邊度有廉恥啫？你諗下佢嗰日喺碼頭佢自己拍片㗎嘛，佢喺個碼頭上落貨嘅時候，咁佢之後都問人哋，喂，下次請你飲茶啦，3-9唔識7，你又唔會再去嗰個地方，佢都係佢哋兩隻嘢就係咁樣㗎啦，成日就係喺度講，你咁多人識我，咁啊走去問人哋攞電話咁樣，咁同埋有啲警察你辦案咧，
佢有啲有卡片㗎嘛，咁佢去咗報案，咁有時可能啲警察話誒。嚟過依單案有咩事就俾張卡片佢，你就再聯絡我啦咁樣。佢咪就係、我唔知佢係用啲咩方法攞咗人哋個電話啦，你等佢自己講先啦。總之佢係攞咗啲警察嘅電話，佢每次報警都會嘗試問啲警察，可能佢話：哎呀，阿 Sir，我有咩事呢？我去邊度揾你啊？係啦，我打邊個電話揾你啊？即係類似呢啲，我唔知中間我唔使講到咁清楚，你聽下佢點樣解釋先啦。總之就係攞咗啲警員嘅電話，佢用佢自己嘅方法扮慘好啦，扮 friend 好啦。咁之後佢有咩事，佢就係話呢啲呢，佢仲有好串噶嘛。我有私人嘅報警電話號碼啊，告你哋啲黑網台啊！我有呢個熱線，佢吹到好大噶嘛。佢幾個月之前已經係咁講噶啦。佢總之每一次報警，佢都會嘗試問啲警察攞電話，即係可能唔係我唔知係私人電話定係乜嘢啦嚇。我費事講到咁，我唔好講到咁明顯。總之佢就係可能係攞卡片嗰啲啦。總之問個警察嘅電話啦，可能係即係差館嘅電話又好乜都好啦。咁佢就攞咗啲警察嘅電話，之後佢就走嚟問其實有咩事。咁佢東張西望都係咁樣煩到人哋唔夠膽聽佢電話啦。佢自己都有講啊，哎呦，東張西望佢都唔聽我電話啊！依家我揾咗佢好多次啊。呢兩隻嘢，總之佢利用你嘅時候呢，不論係警察好啦，咩貨，即係嗰個上落貨嘅碼頭好啦，之後東張西望好啦，佢要揾你嘅時候，佢咪即係有嘢需要利用你嘅時候，佢咪會做呢啲嘢咯。咁你警察有啲有卡片㗎嘛？佢譬如去報案，係啊，咁之後佢咪可能俾個卡片嗰個電話佢咯。係啊，咁樣你都要抄人牌。所以你見到琴日嗰個就比較奇怪少少，係啊。總之有警察就向我詐型啦，就話佢就係咁樣就你唔好騷擾人哋，係啊。你話人哋真係幫你同人哋執行緊職務㗎嘛？你點可以？你有咩特權啫？你真係當你自己係明星咩？啊，之後嗱有網民就話根據呢就話以佢所知幾年啊，警局咧每隊都有一個公家嘅手提電話，包括 WhatsApp， 方便有 case 就處理。當中嘅市民可能係被告或者相關人士，就方便聯絡。咩啲網台啲信仲未收到，佢講過好多嘢啦。佢話要中咗六合彩先啊嘛，可嘛？佢話要中咗六合彩佢先至寄律師信俾你哋啊嘛。咁你幾時中六合彩啫？我哋見到新年嗰段時間，金多寶咪有1億6啊，即係1億幾啦。你又唔見你中，咁你有咩冇得？你成日佢講嘅嘢有咩？即係佢識得少少人，佢都唔係自己識得嗰啲警察啦，佢就用警察嚟答你咯。有咩事就成日煩啲警察，即係你總之同佢有接觸過嘅，佢就會利用到你盡。咁佢都報過好多次警啦。係啊，佢都話香港同大陸，咁佢都報咗20零30次警，可能咁如果唔同警區、唔同環頭啊、唔同派出所啊，佢咪個可能攞張卡片或者攞咗抄低人哋個電話，咁之後佢有咩事咪，總之佢執藥咁啊。喺香港呢，就打俾啲警察，係啊，喺大陸佢咪打俾啲公安啊，有咩事？係啊，佢就覺得佢自己呢就好似高人一等啊，有咩私人報警嘅專線啊，佢咪就係成日都係咁樣咯。呢啲又唔係有警察，咁人哋都係秉公辦理嘅啫嘛，咁樣梗係唔得啦。係啊，琴晚啊喺中環碼頭係咁揾電話，梗唔係打3條9啊，3條9使乜打？使乜揾電話啫？係人都知道點樣報警係揾咩電話最快㗎啦，正常。佢話佢自己有呢個私人報警熱線好耐啦，差唔多我諗半年以上啦。佢話有私人，佢仲喺啲片度仲講到好威㗎嘛。你呢啲黑網台啊，我有私人報警電話㗎，我報警邊度使打3條9㗎？佢就係咁講咯。下次又問警察有冇介紹做老婆又得，做契妹又得，有冇男人介紹俾佢識，會唔會簡單啲啊？河馬大鬧保安嗰日，仲戴咗2隻鑽石戒指，佢點會？即係你話佢喂咁，但係佢上東張嗰隻鑽石戒指都係啞晒色流流地喎，
佢成日都話冇錢㗎啦，佢今日都話冇錢㗎，又話俾咩酒店，哎呀我要瞓街啦今日，你聽翻頭先嗰個直播啊，係啊，你正常有咩事報警都係打3條9㗎，你見到佢琴日就係咁喺度刮電話咯，係啊，佢搞咁多嘢咩？咁有需要嘅人點樣聯絡警察？咁佢成日都唔覺得浪費警力，佢反而話人哋嗰啲就浪費警力啊嘛。係啊，佢嗰啲琴日做嗰啲嘢就唔係浪費警力嘅嚇。18區 VIP 嗱，咁你自己又冇講咩環頭或者乜嘢，總之就係有警察就向我詐型啦。係啊，緊急就打3條9。係啊，阿 Sir 有公家電話，因為係聯絡報案人啊嘛。佢識你諗下，佢房署嗰度佢都係唔夠人哋講，有4個房署職員啊。8月9號啊，即係前後啦嗰陣時，叫阿可伯唔可以喺間公屋嗰度再過夜啦。咁佢咪又係打電話報警，佢自己都有講噶嘛。佢就係用浪費警力啊，去趕走嗰啲房署職員咯。唔怪之得琴日話打3條9線路繁忙，人哋都唔想聽你電話，大佬你有咩事咪打3條9直接報警咯。你估真係河馬報警專線咩？嗰個你喺度騷擾人哋，即係啲警察人哋真係同你有即係個案有接觸過，咁樣梗係唔得啦。響政府電話簿上面有電話號碼，市民都可以打去。有咁嘅服務條件，咁但係嗰個人咧唔識佢噶嘛。如果你求其喺嗰啲政府嘅電話簿，你邊個啊？我係何生何太嗰個何太啊，我同你冇接觸過噶喎，你無端打呢個電話咩事啊？佢係揾一啲佢曾經即係有報過案，例如係咩天水圍警署啊，咩嗰啲其他嗰啲環頭嗰啲警署啊，咁佢總之就係有。私底下，總之佢係有接觸過嗰啲警察，佢先至會打電話嘅。如果唔係，佢唔通去其他嗰啲差館嗰度，唔通去西灣河差館咁樣打電話去，唔係咁樣。咁人哋都唔識佢，係啊，即係佢有個電話，佢唔係咁樣求其打嘅。嗰個人真係有見過佢嘅，佢噏得出人哋乜蛇或者乜嘢咩揼咁樣嗰啲類似啦。佢就係總之就係。佢兩隻嘢都係恃老賣老，又好似同人哋好熟咁樣咧。你睇下嗰日喺碼頭嗰度已經係啦，下次請你飲茶啊，咁樣之後又真係出去飲茶嘅時候，我又識得呢個部長啊，咩啊，即係話叫呢個部長過嚟啊，呢個部長最好噶啦，佢就係一個咁嘅人嚟噶嘛。河馬會都話運氣就話嚟就嚟，佢有冇買6合彩先？佢話要等中6合彩啫，或者佢每次報警之後，警方俾咗個電話佢補充資料用，佢就當咗只有佢係有，佢不嬲都要吹大啲噶啦。總之我唔知佢用啲咩方法，就有警方嘅電話啦。唔好講到咁，喂大佬啊，冇理由擺人上台啊。總之佢就係攞咗啲警察嘅電話啦。之後就係有咩事就係打俾嗰啲警察咯。係啊，人哋喂大佬，唔係你有冇納稅先？同埋你話有納稅都話好啲啊。有咩事咪打3條9咯，嘥氣啦。係啊，咁警察叔叔梗係秉公辦理啦。佢仲要你諗下，佢琴日咁人哋啲警察都冇做，即係嗰個手續都有啲奇怪啦，係嘛？正常都會兩邊問咩事啊，抄下，就算報案人好啦，或者佢即係嗰啲話啲黑粉或者啲市民都好啦，起碼都要抄下身份證，講下發生咩事先上警車啦。琴日就唔係噶嘛，你仲話啲警察今日開直播，你仲話啲警察維護住啲黑粉，你有冇搞錯啊？咁樣邊度得㗎？你唔好騷擾啲警察啊！你阿河馬咁樣都仲好意思講？係啊，3條9梗係方便啲啦。佢成日都係恃熟賣熟，根本人哋就唔識佢。係啊，報案佢係啊，你哋記得啦。佢話有私人嘅專線俾佢報警啊嘛。我邊度使打3條9啊？佢幾個月之前已經係講呢啲嘢㗎啦。佢肯定唔會打俾屯門第
第四隊，咁我唔可以，我梗係知道嗰個警察係邊度環頭，係啊，即係同阿河馬有啲咩過節，我唔可以講到咁仔細噶嘛，大佬。總之就係警察啦，唔會吹水，你自己等佢聽日直播，你自己問佢啦，究竟發生啲咩事啊？睇下佢又講個咩版本出嚟咯。你問下佢係咪問啲警察攞電話咯？睇下佢答咗咩先啦。我又唔使一次過講晒出嚟，唔好再講大話啦，河馬，千祈唔好講大話嚇。應該唔係咁，佢都係總之係啲警察嘅電話啦，係啊，唔好講到咁係啊，熱出咗個女魔頭啊！咁樣啊，河馬係咪嗱？你自己去救下呢個點解？係啊，佢成日都講響榴朵啊！你諗下，油尖旺牛哥啊嘛，成日都係咁樣嘥氣啦。今日好串，話佢覺得有威脅就要報警，咁你咪遵從呢個正常嘅報警手續去做咯，你咪打3條狗咯，你唔係私底下咁樣打俾啲警察騷擾人哋嘅啫，啱唔啱？咁樣你仲好意思？如果收咗檔之前啲課金會唔會冇咗？嗱，你睇下期幾時收佢檔咯？係啊，你如果呢個禮拜內收咗佢檔，佢未必攞到啲錢，或者佢嗱20零號係出錢嘅，即係你 YouTube 嗰度咧係正常啦。我係啦，我係廿零號出錢嘅，即係每個月。咁你如果依家先至30號啫嘛，你睇下佢捱唔捱到去20零號咯？我都唔肯定，我未試過咁樣。係啊，即係你話上個月賺咗啲，即係賺咗啲錢，佢捱唔捱到出糧嗰日？咁如果佢捱到出糧嗰日，人哋都出咗俾佢啦，佢又會有咩辦法可以扣翻你銀行嗰啲錢嘅？咁如果係一個月之內收皮咁啊，你啲課金你都唔好以為代揾落袋啊！依家咁咪睇下佢咯，咁有自信出個樣出嚟。咩河馬冇納稅，定係依家就有特權？咁唔係啊，即係總之就係報警嗰啲電話啦嚇，即係唔係即係正常3條狗嗰啲電話，係啊，咁佢就總之係個警察嘅電話啦。講完啦，會唔會係慘白野大仔咩警察啊？咩叫野大仔警察啊？咁佢大仔都係水警嚟㗎嘛，同埋你覺得佢大仔嗰啲同袍咧，即係如果識得大仔嗰啲，仲會對可伯有特權啊？唔係啩？你話佢對個大仔好好就話啫，可伯都講到明要啲仔女妻離子散，又話佢官都冇得做喎，應該就唔會，最多唔落井下石嘅啫，最多秉公辦理嘅啫。你覺得佢會即係有啲咩特權俾佢？唔係啊嘛？係啊，成日恃熟賣熟去煩人哋，咁你問下佢啦，聽日等佢直播，或者有睇下佢幾時直播啊？睇係咪個丁偉西喺度亂噏喎，乜嘢都亂打俾佢啊？但係佢可能又話我真係有一個私人報警熱線咧，你點知啫？睇下佢點樣應先啦，唔使講咁多嘢住啦。依家咁要注意着多啲衫啊！依家11度咋香港。你打俾第4隊啊嘛，試下有咩事，第4隊電話你都有啦。嗰兩隻嘢邊度腳再咁夠膽打3條狗，又要講名，係啊，我係何生何太嗰個何生何太咯。咁嗰啲警員都有佢嘅電話啫，佢就要打咩電話都好。係啊，報警專線。最多咧就俾環頭電話俾河馬，喂唔知喎，人哋台嗰啲嘢係啊，人哋台嗰啲嘢你喺我呢度，咁你咪睇下會唔會咯，係啊，咁好快啫，你話4月有消息，咁你咪睇下會唔會咯。咁如果唔準咁點啊？即係佢講咗話4月有消息，即係河馬嗰啲官司嗰啲嘢，或者係即係反官非嗰啲嘢，係啊，咁唔準你問我冇嘢㗎，我都唔知，係啊。你問翻當事人啊嘛，河馬狡辯之後鋪排後路，咁佢成日一時佢又話離婚，一時又話加咗可伯個名，同埋你之前有講過喎河馬，你話離婚之前咧先至會加可伯個名落去喎，咁你依家
就周圍人哋講話加咗阿可伯個名落公屋啦，琴日講啦。咁你咪依家諗住離婚啊，之後分戶啊嘛，咁啊等我照顧啊可伯，可伯又有間屋可以住噶嘛，先至去美國發展你嘅事業啊嘛。咁你依家係咪諗住同阿可伯離婚咧？咁咪要睇下佢點講啊？呢啲係啊，今日仲要鬧警察，咁你冇意思噶。佢諗住點啊？拉晒嗰啲拉晒即係在場人士就翻差館啊！諗住，你覺得有可能咩？冇可能㗎啦！啲人就話原來啊，呢間酒店成5嚿水一晚，佢可以住到幾多萬？佢今晚都唔知去邊度啦。係啊，佢今晚開個直播報下平安好過啦，係嘛？10蚊兩毫紙啊，唔好理佢。係啊，話你依家喺好近10蚊兩毫紙喎，有冇去探下人哋俾翻10蚊人哋使下？頭先直播有個阿叔走出嚟支持何太，咪佢話支持阿可伯，使乜理人咁多啊？嗰啲啊，係啊，唔使理人哋諗乜嘢嘅，一定撐佢哋。係啊，平哥定係咩人啊？嗰啲仲話佢啊，溝呢個髮型師咧就話想開速剪，溝生果佬咧又話想買車厘子。係啊，佢話原本想果欄嗰度嘛，佢今日又講吹到原本係賣生果㗎。諗住見到佢咩果欄，但係佢話唔知道咧，嗰度咩地話跑馬地啊，果欄即係油麻地咧，佢都唔知。佢又講到係跑馬地，收尾啊可伯先話油麻地咁樣。可伯就係一游水落嚟香港嘅時候，佢住過一輪跑馬地㗎。不過嗰陣時即係佢個年代咧，跑馬地仲有嗰啲木屋啊。食飯啊！食飯啊！係啊！而家叮緊餸啊！有飯食啦！有飯食啦！咁啊整咗間木屋咧，咁啊軒仔就喺嗰啲木屋嗰度住啊，跑馬地。所以你同阿河馬，你同阿可伯講跑馬地，佢其實都幾熟悉嘅。佢即係有段時間住喺跑馬地㗎嘛，同埋果欄係喺油麻地啊，河馬你唔好成日喺度即係咩嘢都唔知，都係喺度亂講。係啊，又係送靈芝煲湯啊，有西洋參，咁但係人哋邊度睬佢嘢？哦，又請佢飲呢個花旗參，之後佢話唔係西洋參水。係啊，冚白，佢唔覺得佢自己，佢話我個老婆都唔知幾正幾好啊！你哋啲人唔識嘢咋？睇佢屋企啲存貨就知道又要揾水魚係嘛？好多人都話喺大陸有直播 YouTube。唔係犯法，咁佢之前都試過好一段時間啦。呢個就好難入到去嘅，我相信好多人都叫你啊，紅館開演唱會啊，你計拉 banner 之後啊，拉 banner 之後咧，依家叫你又講多一樣嘢咯。紅館開演唱會，我哋睇下河馬係咪真係走去呢個紅館開演唱會啊？仲有啦，佢之前話參加中年好聲音咧，依家佢就又兜啦。佢話驚啊，嗰啲咧嗰啲評判啊，即係黑明星做評判，你即係話肥媽係壞人啊咁樣，你唔可以咁樣㗎啊！阿肥媽呢間阿肥媽都冇講過你無端端咁，我哋知道最出名嘅評判中年好聲音就係阿肥媽㗎啦，屆即係年年都係阿肥媽做。食飯啊！食飯啊！你辣阿肥媽有冇講過你咩壞話？你就去即係你話而家叮翻熱啲餸啦，今晚有菜有肉，有呢個豆腐，有蝦有蛋，好豐富啊！3碟餸啦。係啊，萬國啊，可能佢去嘥氣啊！啲人啊就話佢啊，依家咧就入去鬧佢啊，同埋去討論佢，千方百計就喺度唱衰香港，顛倒黑白，仲話歪理，咁佢不嬲呢啲嘢都係有嘅，一唔夠人講，佢就賴到落去中港矛盾嗰度啦，自吹自擂，佢呢啲都係不嬲都係有噶啦，佢啲直播，唔好理佢噏乜啊，就話叫佢唔好入去佢直播嗰度留言，等佢 YouTube，咁佢課金其實都係。嚟去都係嗰2-3個人嘅，課得多啲嗰啲 H 字頭噶嘛，嗰個同埋一個就Holy 啊，
唔好咁啊！入啦入啦，就嚟有得食啦！叮多2分半鐘到啦，就有得食啦！仲成日話睇咗我咁多場直播都抽唔到會員，俾啲無聊人咧又抽到嗰啲會員啦。咁希望YouTube 呢個機制就好啲，俾啲有需要嘅人。如果唔係又係好似濫用公屋咁啊，好似阿河馬俾佢抽到間公屋咧，俾佢上樓一樣啊！我哋呢度啲會員都係啦，唔好俾啲無聊人啦。即係其他嘅觀眾，你話少睇我都冇所謂，唔係阿門同埋阿門嫂嗰啲啊嘛，佢哋一對兩夫婦咧都抽到呢個會員，係好唔公道啊！我覺得成件事仲要話主人講到明話會棄養啊，隻狗咧仲好乖坐喺隔離嗰度搖頭擺尾，仲會 call 愛護動物協會嚟收狗，瞓醒未？佢唔會醒啊嘛！呢條友邊度會醒啊？情願住大陸嘅酒店都唔肯加名，咁佢俾房主趕出嚟啦！你見到佢呢2日嘅反應已經係咁又呢對鞋又走咗出嚟嘅，完全係黐線啊！呢條友咁睇下你河馬，你話人哋屈你咧，你不如你開個直播。但係今日我都話俾咗條橋你咯，喺條街度扮慘，我依家俾人哋趕出街啊！啲黑粉搞到我冇訂住啦，我今日咧冇酒店住啦。咁你可以翻清順樓噶嘛，同埋係咪先？你話你老公加咗名啦嘛，咁睇下聽日出，應該聽日先出嚟嘅啦呢條友。咁聽日睇下佢去咗邊度啦，唯有。如果佢喺香港直播，可唔可以告佢無牌行乞？咁又唔得，咁你課金都係自然嘅啫。咁你其他嗰啲 YouTuber 唔通又俾人哋告咩？呢個就唔得嘅。人哋又冇逼你走去，咁佢係用佢嘅方法令到你去課金俾佢。佢除非你話可以隔住撳住你隻手去撳個掣嘅啫，否則嘅話你唔可以話佢呢啲嘢嘅。河馬塊面大到成日都係咁講噶啦，話凌晨2點都未離開差館，咁有啲網台傳啫，或者網上有人傳啫，咁咪冇佢嘅消息啫。即係見到你凌晨2點都冇人影到河馬，咁你咪覺得佢喺差館咯，你唔知佢喺邊度嘅啫，好老實。咁你可以相信佢嗰個故事都得。咁但係如果你要拉一個人，你冇理由登記咗一嚟認得你哋兩公我知你咩事啦，上警車啦咁樣。咁你琴日喺度睇住噶嘛？現場係發生啲乜嘢？你覺得即係如果拉一個人咧嘅時候，係咪會咁樣嘅程序先？起碼都問下你咩事先啦。佢好似即係嗰啲警察嚟到就已經唔使講嘢，就已經上車啦。會唔會咁樣先？如果你覺得即係拉完佢扣留佢去到凌晨2點，捉呢2隻嘢入去青山都話喺清順樓隔離㗎嘛，青田村隔離。同埋覆咗診未啊？河馬好耐喎，好似1月嘅時12月頭咧就見到你係 K10，咁跟住都冇見過你去覆診喎。食晒未啊啲藥？咁咪睇下佢 keep 得幾耐咯。即係你話佢開直播，咁你人哋頭1-2日啫，同埋星期6禮拜。咁有啲真係有啲一定係妹嚟嘅，嗰啲咩小飛食草嗰啲都係妹嚟㗎。咁但係有啲人真係見到，俾你個老人家買下嘢食啊，或者佢唔係跟得咁足㗎咧，有啲即係冇新聞依家都少賣佢啊。佢上個禮拜嗰單嘢朗屏大鬧朗屏，咁有啲唔係跟得咁足，個老人家走出嚟就又話冇飯食又剩喎。咁有啲人即係唔係太知咩事㗎嘛。咁有個老人家又要咁慘，酒店又話冇酒店，即係冇地方住啦依家。咁俾100幾廿蚊佢買嘢食啊，咁一定會有呢啲人㗎嘛。你睇下張志恒同文文咁多5年咪一樣，吃飯咯。
咁暗嘅喂，好暗喎。睇下先啊。哇！就個電筒照照先，就實在太暗啦呢度。咁有菜啦，有呢個豆腐蛋、蝦，跟住有雞，係啦，呢個係金針雲耳蒸雞，咁就啲金針雲耳食晒，就剩翻啲雞，蠔油芥蘭，有豆腐蝦蛋3碟餸，就係咁簡單。係啦，可以照照佢，要拎去有燈嘅地方照照佢。好啲啊，係啦，咁樣可以好啲啊。咁啊，吃啦，食飯啦，嚟啦，陪我食飯啊！大家探監時間歡迎留言啊！哇，係啊。教人哋點釣金龜咧，佢就唔會咁樣跳出嚟啊！除非佢使咗，譬如使1蚊喺阿可伯身上，佢覺得起碼賺翻5蚊啦，唔好話賺翻10蚊啦，賺翻5蚊，佢先至會投資呢啲錢。咁佢都有，咁佢依家都係要靠阿可伯㗎，係啊。咁個 YouTube 頻道用阿可伯個名，佢已經用唔到自己個名去開一個 YouTube 頻道出嚟，而係開到盈利㗎嘛。咁佢依家靠阿可伯。係啊，你要小心啲玩啊！呢個頻道啊，河馬係啊，再冇埋呢個頻道，你叫邊個啊？叫阿門哥幫你用阿門哥個名幫你開啊！咁佢都係冇噶啦。如果佢再一係就揾佢嗰啲咩家姐啊嗰啲個名咯，開個頻道，咁啊小心啲玩啊！同埋應該玩唔到好耐㗎啦，佢個嗰個頻道。但係你話要即刻去即係整到佢個台。收檔咧，我覺得就未咁快嘅，玩個零禮拜啦，快極都。咁咁佢唔係過海關，呢個係通緝犯，或者呢個人有問題，一睇佢證件咁樣啊嘛，你又要 check 翻佢之前嗰個頻道，又係喎，嗰個河馬嗰個樣嚟㗎喎，依家又換咗第2個名之後，用咗佢老公個名之後，佢自己又上鏡喎，咁呢啲都要查證，都有啲時間嘅我諗1個禮拜至到1個月左右啦。嗰個直播，咁佢又話唔拉黑人嘅，你唔係講到自己好勁嘅咩？但係佢冇乜點樣同人哋嘈喎。佢依家有進步嘅，係啊，佢冇去同人嘈，繼續喺度扮慘。佢隔你1-2句，佢就收爹啦。佢唔會好似以前咁咩黑粉，你咪嚟啦，即係佢唔會同你對鬧啦。佢之前嗰個頻道，佢都知道又會俾人投訴，又會各樣嘢噶嘛。咁樣報警報案中心，下次係啊打3條狗啦，用翻一個正常嘅途徑啦，唔好用你呢個河馬私人報警熱線啊，唔好啊，千祈唔好。咁唔係，咁可能係嗰啲警署咧，係啊，咁佢可能有另外一個手提電話咧，就唔係，總之唔係3條狗嗰個電話啦。河馬真係加咗個名喺公屋入邊，佢如果加咗阿可伯個名入去間公屋度，點解佢琴日你見到佢呢2日嗰個行徑都好匪夷所思啦？如果加咗阿可伯個名，你唯一解釋就係話佢要做直播啊嘛，佢要做嘅直播唔使攞個篋嘅啫。佢琴日去長洲做完直播，佢咪翻清順樓嗰度瞓覺啊！佢如果係真係加咗個名，可以喺間公屋嗰度住。佢今日上去深圳嗰度做完直播啦，佢覺得大陸安全啲，佢做完直播咪翻落嚟香港咯，又翻去清順樓嗰度瞓咯。點解要拖住1喼2喼先？講唔通啊嘛！呢啲今日好凍啊嘛，咁你要睇下河馬一陣會唔會話：哎呀，依家都
10度都冇啊！我要流落街頭啊！咁你咪翻清順樓嗰度瞓咯，我都答埋你啦，阿河馬，你趁依家仲早，同埋有24小時過關噶嘛？你話你老公可以住到喺公屋嗰度噶嘛？咁啊快啲翻嚟香港啦，咁咪唔使出街瞓咯。報警去差館嗰度瞓一晚又報警，佢有咩原因去報警啊？B23有呢個送會員恐懼症，因為今日係上次係阿河馬，今日就係阿門同埋阿門嫂啊，係啊，佢哋唔知點解成日都抽到會員嘅呢啲搞震冇幫襯嗰啲人，做咩訂閱我呀？其實咁樣，即係嗰啲人有間公屋就話冇地方住，咁樣輪緊公屋嗰啲，佢仲要個問題係佢有間公屋之餘，佢大陸仲有兩頭住家噶嘛，又惠州又陽江，咁你就算係你都唔使，你咪翻惠州或者翻陽江咯。一係就喺大陸嗰度闖咗禍，一係佢就方便佢翻落嚟香港，佢先至喺深圳嗰度，咁但係個成本又大好多嘅啫。是但開一飯㗎啦，咁我覺得佢係似翻落嚟香港方便啲，即係可能聽日又會翻落嚟喺香港度影到佢都唔出奇嘅，即係依一兩日啦。咩講點樣賣車厘子，做車厘子生意，從來都冇講成本點樣賺錢，佢使乜啫？佢諗到嘅就係㗎啦，做生意。咁啊睇下河馬聽日點樣回應先啦，你問下佢係咪報警嗰個私人專線？喂，你私底下打俾啲警察喎，你問下佢係咪咁樣報警咯？睇下佢點樣答你先啦，我唔使講咁多住啦，睇認咗啲咩先啦，點樣玩啊？一次過講晒俾你聽，我知道幾多嘢咩？唔通啊河馬嚟嚟去都係嗰幾個人，咁我相信係真係有人真心覺得個阿伯慘課金俾佢嘅。咁但係有妹啦，總之兩樣都有啦。好似 call Uber 咁啊，係啊，你當啲警車點可以咁㗎？你仲要冇交稅啊嘛？人哋有交稅嗰啲市民都唔會當警車係 Uber 啦，啱唔啱啊？就算你話車你去最近嘅地鐵站、最近嘅巴士站都好啦，架警車唔係攞嚟俾你咁樣用㗎嘛，你要搞清楚啦。河馬今次咧就唔好再要話可白翻大陸兩間屋，要喺咩再喺香港，佢唔會喺香港棄置佢嘅，係啊，佢如果要棄，佢其實嗱，如果阿河馬要劈低阿可白，其實就有好多方法，但係依家佢好難劈到阿可白住啊，咁佢覺得 YouTube 係一門生意，佢咁樣一日做直播，計埋佢啲片立雜，一日可以揾到1000蚊。一個月2-3皮啦，唔當即係開頭呢2日多啲啦。咁佢一個月揾2-3皮，你叫佢出去打份工都揾唔到2-3皮啦。佢日日就喺度獻世咗出嚟，夠2個鐘，睇下多多少少有幾多人課金俾佢。咁佢自己睇到條順啊嘛，係嘛？你咁佢去邊？佢又唔使成本嘅，其實佢坐喺啲公園啊，坐喺啲商場嗰度又有冷氣。佢就喺度做直播，之後咁佢一個月揾2-3皮喎，以阿河馬咁嘅，即係如果你睇即係根據呢頭2日啊，可能佢繼續直播之後就越嚟越少課金，咁佢會覺得佢係揾到好多錢㗎啦嘛，係咪啊？唔抵得我紅，佢仲覺得佢個頻道可以做大佢㗎嘛，係咪先？咁佢邊度有可能？同埋佢依家如果用阿可白嗰個名去申請呢啲嘢，所有嘢都係阿可白嘅，佢邊度會做同阿可白嚟分住嘅？佢除非 YouTube 又即係搞到佢個頻道冇咗嘅啫，即係阿可白個名又值唔到呢啲嘢啦，即係唔可以用阿可白個名嚟收錢啦，咁佢先至會諗住飛起阿可白嘅。所以睇下佢同阿可白嘅感情就建基喺佢 YouTube 依家阿可白個名義開嘅頻道身上咯，睇下佢個 YouTube 頻道可以玩到幾耐，先至知道佢同阿可白嘅感情可以有幾咁，佢話係真誠噶嘛，揾唔到錢我都要改翻頭價噶，佢都講得好清楚啦。依家係啊，我生活唔到，咁我咪要再去嫁人咯。我出去啊，好多人等緊我噶，佢仲喺度講佢老公又唔理佢
佢喎，可伯係嘛？你老公生勾勾喺你隔離，你講埋呢啲嘢，佢話可伯咪好似冇乜目無表情咁樣，即係要俾人哋做工具人咧，佢都係覺得冇所謂嘅。咁佢港島區嗰啲警署，佢應該就會少啲嘅，係啊，你譬如你西灣河嗰啲警署，佢唔會去到咁遠嘅。阿河馬去到最遠都係去到銅鑼灣嘅啫嘛，佢去警署。可伯要揸拐杖，佢依家都仲幾勁啊！都唔知咁樣都扶咗兩嘢，佢又唔會攞把遮嗱。正常嗰啲阿伯咧就會攞把遮咁樣篤喺個地下度當拐杖，佢又未需要咁樣，佢仲要攞把遮咪攞得好衰噶嘛，咁樣攞住中間，一又唔知點樣反手攞噶嘛。兩隻嘢咁樣喺度噏廢話，賺到600蚊以上，開始懷疑人生。咁佢頭2日啫。我就唔信話你如果日日開直播，你覺得佢日日都可以維持喺600蚊課金以上嘅？我覺得就唔得咯。咁咪睇多1-2日先啦。係啊，咁你一間鋪頭新開嘅時候，一定就好多人幫襯下嘅。新開過呢間鋪頭，入去試下先。咁通常都係咁，你之後到過多可能個零禮拜之後，你先見到真章。同埋你有冇機會睇到佢見到真章？可唔可以佢個頻道可唔可以維持到個零2個禮拜咧？呢個都係一個謎嚟噶嘛。係啊，咁啊河馬又咁勇啦，一開始就出樣，咁咪睇下佢會點樣落去咧？我都唔夠膽講。佢咪係不嬲都係扮到可憐，係啊，佢之後又話啲黑粉對佢好衰啊！佢依家唔係同啲黑粉硬冚㗎啦，佢依家就係喺度扮慘㗎啦，成日就話點慘啊！即係有人會同情佢啊，有啲愛心爆棚嘅人會有嘅，可以或者佢唔係跟得咁足，同埋你報紙都冇乜點樣話佢點樣衰啊！即係你覺得可能個女人都係貪錢啫。咁但係個阿伯都係好慘噶嘛，係嘛？又搞到又冇又要瞓街，又話冇屋住啦。係啊，俾佢買嘢食，一定有呢啲人咁佢臨老，佢依家未發展佢嘅事業啊嘛，可伯都唔知覺得幾過癮啊！今日咁凍要出街粉，咁唔知佢睇下會唔會晏啲出片，會交代下佢依家喺邊度咧？佢可能摁腳咧，喂老公，我哋計埋廣告，今日賺咗1000蚊，我哋可以住酒店啊！你點知佢諗乜嘢嘅？你真係唔知，係啊，佢都唔知覺得幾正啊，分分鐘。河馬大過可伯，係啊，可憐啊嘛，佢覺得。佢話人哋10蚊兩母子，人哋都冇好似你咁樣。人哋你有冇經過啊？今日喺深圳嗰頭，有冇去揾人哋10蚊兩母子俾10蚊人哋啊？河馬。So the guys tell them not to film, trying to cover it. So they're on the BGC High Street, by the way. I'm going to show you where this thing is, like physically, so you guys understand. But yeah, he's on the BGC High Street. Obviously, there's security there, right? They're telling him not to film, and he's saying, "What are you going to do?" Hello. Paparazzi, you are missing one. Paparazzi, So this is, by the way, this is his cameraman. Who was here for all of this, right? So this guy was holding the camera the entire time and enabling this. Just FYI. Razzi, you are my queen. So. Resources are fundamental to the way we live now and in the future. The world continues to need the commodities we produce to support the energy transition. En BHP encontramos a través de Think and Actively dar un enfoque diferente en la innovación. We are thinking at differently. How are we different? We, as a world base of innovation, have been as a phase. 咁啊，可能我如果
講呢啲説話，所以嗰啲無知的黑粉一直俾啲石坑網台荼毒。東張西邊望上有講啊！有夠分析能力咩？嗰啲死人廢西廢佬，你兩個咪咯，廢我冇開美佬。顏啊，所以佢哋咪話我冇得開美顏，即刻露晒樣咯。我都唔需要開美顏，冇開美顏，開美顏一樣咁靚嘅。我都唔識開，喺邊度開有得開㗎？唔識開係咪美顏 YouTube 都冇美講得出。顏開嘅咩？ once again, harassing people, going around, doing all sorts of garbage, really disgusting behavior. There was more to it. It's a 7-hour stream, not controllable. 拍親你個頭啦！我哋 He goes around, in a mask, being down on the wall, goes around harassing folks. I think the worst part being that part where he tells the woman he's going to rob her on direct offense. Crazy. So he decided to make this go down in the beach. 我喺度 I know that it's been 撤走嗰啲人，刪咗嗰啲人，刪咗嘅，冇用嗰啲刪咗嘅，想再同嗰啲人勞氣。睇佢啲紙嘥精神。 where I lived for 4 months in Manila. I lived right near the Ocean Mall. You guys know that? 太精神嘅，你搞得多啊，佢都會死嘅嗰啲人。 每個人都會死㗎啦。25蚊啦，而家有。係長洲啲居民梗係要揾佢哋錢正，唔係我揾嘅。你搞到人哋長洲嗰啲風土人情味，風土人情味咯人哋本。身係好有禮貌嘅一個小島嚟嘅，好熱情，好禮貌嘅，嗰啲人事啊人馬人哋都係好好噶嘛，好情和，好友善噶嘛。你班惡霸走入嗰度搞嗰度喎，搞我哋嗰日啊！係啦， There's some other areas, Cebu and other neighborhoods that are very nice as well. But it's fair to say it's one of the nicest areas. Imagine going to the nicest area, like the Manhattan, let's use this, Manhattan of the Philippines, right? And then inferring that is the whole country, obviously. It's one of the safest areas, one of the areas that's most 睇得出你受咗好大委屈。多謝你啊！長洲食嘢都貴，係啊，真係都有啲貴咯。你哋嗰度係做遊人生意都係咁。即係當我哋去當遊客啦。何太你好眼瞓啊？係啊，呢排都休息唔夠。琴晚去邊度瞓啊？講下先啊。何太我家兒子就死將來自然的時候，你想當何太的助手？係啊，咁得意啊！真定假啊？我依家養自己都養唔起咯，仲邊請得做手起咧？起碼等到我大富大貴嗰日先啦，先再全家都富手啦。全家都富貴添啊，係嘛你？嗰陣時再唔埋佢啦。全家都好富貴。But anyways, he was staying in like the downtown nicest area of the nicest part of the town. So imagine going to like the nicest part of the town in the nicest area of all the town. 嗰啲石黑粉搞啊，好似狐狸咁搞啊，仲比狐狸狡猾得多啊！仲反而屈我講大話，咪啦，佢哋講完全係佢哋一直喺度加害喺度搞我哋，令我哋做乜都做唔到，阻撓我哋嘅發展，就話佢哋搞出嚟干擾我哋嘅事業，即係搞我哋嘅，冇得我哋揾食嚇。完全係佢哋有預謀，有陰謀策略出呢場嘅劇啊！佢哋就講成我講咗大話講得細喎，話咩驗眼報喎，啲人個人都會屈你㗎，係啊，有講大話你哋屈大。咪係咯，係人知道佢哋做好多壞事㗎啦。所以我次次報警求助，啲警察都唔似理佢哋嘅，都唔嚴懲執法嘅。
就好人嚟啊，絕對係啊！河馬指數390啲警察點啊！部嗰啲真正傷人啲大案，佢又好叻㗎喎，係啊，捉到兇手喎。嗱，尋日我睇嗰宗新聞，早嗰排嚟香港嗰個火炭啊，係啦，嗰個區咪出現嗰啲斬人事件係咯嘅，都手捉到啦。係啊，我覺得佢直破大案就係好犀利嘅。佢就斬人都唔係算過省過縣啊，跑去邊度都可以捉到嘅咩嗬。過省過縣啊？你靠出入境有人形識別啊嘛，或者係咁，所以追蹤得到嘅。呢點又叻喎，但係嗰啲人惡搞我哋、騷擾我哋、侮辱我哋，你又唔執法對唔對？係啊，我覺得我即係得唔到應有嘅人權咯。咪講下先啦，琴晚去邊度瞓啊？我哋想知道。哎呦，砸到老頭。 That's even worse. But I can even say that is crazy. 係食有錯過好多嘅留言，我睇唔晒，唔好意思啊，我嘅中文。有少少反光咁。有時我掛住喺度傾偈咧，講咗第二樣嘢咧，冇留意留言，咁啊係冇讀得齊。想知你去咗邊度啊？琴晚你啊，一係繼續鬧啦，咪會靜晒先得㗎。嗰個即係又用我個頭像，又叫好睇嘅，呢個鬧人有門嘅，冇得企喺度。冇得企喺度啊！跟住有個 Really crazy, really crazy stuff. People calling him out, and that was just the day after, right? So that was just the day after. People were already on top of that. 幾時去馬來西亞？邊個幾時馬來西亞？咪咯， 有課金就有，冇就冇啦，係咪？呢啲係隨意嘅，係咪啊？好隨意嘅啫嘛。有咩隨意啊！參與直播間一齊互動都得㗎啦，都係咯 OK 嘅。參與直播間啊！冇人課金啊，係人嘛？生找到真愛好唔容易，可伯找到你。係啦，多謝你。係啊，可伯找到真愛啊！我繼續鬧人鬧人先啦！㗎。平哥都唔喺度，你哋睇我唔到。平哥快睇咗，隨意啦。平哥要開工啊，翻緊工。講下琴晚喺邊啊！我哋真係好想知啊！有咩唔同人講啫？喂，唔係一開就冇貨賣啊嘛？食到牛腩麵喎，佢話翻香港25蚊。阿門哥啊，請你食牛腩麵啊！喲，咁早起，咁早。同學生一齊好好識喎，睇咁年輕心咦，今日直播呢度點解同平時有啲唔同嘅咧？嗬？點解咧？你呢度啊，你點解？竟然係3個2嘅，如果係平時直播到半個鐘都有幾廿蚊嘅啦。冇人課金俾你啊嘛，天才！嗰個係課金錢嚟㗎，你估真係留言錢咩？哎呀！有冇人話我知咩原因？ 3個2咪324咪啱咯，阿門哥課咗25蚊俾你啊嘛，白痴！哎呀！冇人課金俾你啊，廣告費、留言費，
吔蕉啦你！點解我刪嘅？點解刪咗人哋嘅嗰個啊？哎呀我再刪嗰個點錯咗，刪咗人哋上邊嗰個，唔知係邊個？哎呀我留言廢喎！咪有時好難睇㗎，反光啊嘛，對唔住啦。點解得3個2嘅？咁多人留言，開咗半個鐘啦！冇啊，佢知道都冇用㗎，提佢咩啫？咁樣3個2係點解？提咗佢唔會變32㗎嘛，係咪先？你老婆有咩資格咧？要我唱生日歌俾佢聽係咪？點解得3個2啊？啲人都唔係好人，有咩值得提啊？冇課金會唔會停啊？咁蠢嘅留言廢你咁多留言，你呢個面都唔跳嘅，過一陣先啦。呢度出咗問題。依家差唔多呢個咁都叫教精佢，唔係啩？ 33分啫，1.59分。咁佢知道咁係點啊？係咁自己課金俾自己啊？係啊， Hello，佢最多咪屈人課金俾佢3個多謝晒2。大家嚇，睇幾時有紙發？哦，有機會先嚇。冇課金你夠膽話人哋？誒點解唔識喐嘅？我直播冇內容，咁你哋啲黑網台點解仲要靠我揾食咧？點解唔要面咁厚面皮，仲要剪過人嘅咧？佢哋更加唔要面啦，係咪啊？更加唔要面啦佢哋。3個2。OK 啦。唔跳啊！你叫阿門哥課多10蚊俾你，你咪跳啦。係啊。何太嗰啲果皮賣晒未醒嘛？我唔賣啦，我落嚟收藏啊！但係有機會冇課金落播咯。啲果皮咁靚，我都唔捨得賣嘅啫。喂，你瞓啊？唔係啊，瞓咩啊？我諗嘢就係，我諗緊。唔係會諗嘢啊！我哋唔出聲，睇啲黑網台講乜親。好啊，我唔出聲，睇下啲網台講乜親，講你襯啦，3個2啊，點算啊？落播啦我。我哋聽流水聲。流水聲啊！你特登咁樣拗多幾分鐘啊？都冇啊，都係3個2啊！咁蠢啊！佢話好可憐，咁後生要陪住個窮西伯咁樣。唔跳啊！直播錫吧，等人又俾你哋去大做文章啊！
咁你哋兩公婆嚟㗎嘛？呢樣嘢攻擊人。又攻擊係喎，人啊！真係點解冇見到佢底下有課金嘅咧？因為冇人課金喎。旅遊啫，係啊，啊，好似又再開過啊條口。測驗到啲咩嘢？我冇調好。測驗有啲乜幾嘢時有喎？冇調好，停一停先啊，各位。係咪啊？停一停先啦，各位。37分鐘就收咗皮啦。哎喲，好大委屈，佢可能再開過啊。以為冇錢啊，所以要再開過啊。會等待你啊，河馬，唔好咁快玩完啊！ 25蚊課金點解個底咁冇課金嘅？冇人課金俾你，咪冇課金咯。等下先啦，咁樣冇人課金喎。哦，快啲開個出嚟啊！可能再開個熄電話，再開個咧。啱門貨俾佢咋，仲要呀，咪等下咯。25蚊課金點算啊？佢以為部電話壞咗啊嘛，咁冇人課金俾你，我都想啊！如果係咁容易，有咩又開翻個電腦出嚟，咁就 OK 啦，係咪先？即係重開個電腦，啲人又係咁課金嘅，可以。落了播，佢話要落一落播先啊嘛，3個2啊，係啊，3個2乘8幾錢啊？阿韓啊，阿門哥貨咗25蚊啊嘛，咪3個2啊。唉，佢以為部電腦壞咗啫，冇問題嘅。快啲啦，快啲開個出嚟啊！真係啊！佢應該重開電話或者電腦啊！我部電腦壞咗而家，啲課金嗰個錢唔跳嘅，你個人都好跳啊！直頭係啊，阿門哥嘅課金俾佢咪會跳啊！幾錢都蝕，我唔係佢嗰3個2收得到嘅，報下課金俾佢聽啊？唔得點解？無端端做咩要報下課金俾佢聽啊？係咪即刻睇下啲黑網台啊？會。你話有門新噶嘛？一人俾10蚊你啦，我哋當冇3000門新啦，500門新都好啊，有5000蚊啦都。25蚊咪攞扣30成啦，係啊，咁佢嗰度睇到噶嘛，係咪先？快啲出翻嚟啦，識下先，咁天才，高智能方程式，快啲出翻嚟。等一陣啦，我驚我應該落咗播佢啊，即刻開，冇人課金，冇飯食啊！依家3個2啊，點解得3個2？可能問人呢，即係唔開啊，晏啲先開。下次見到佢一次過俾唔好煩，咁佢話見到唔跳啊嘛，個問題係，哎呦唔跳啊！我啲課金，唉真係黐線，2個電話我都收到嘅，係啊，好慘喎，點算啊？點會開唔到啊？佢想用點啊？用電腦開啊？佢想嘗試定係乜嘢啊？佢有開過喎，係啊，好襯啊佢，翻來咯，河馬，快啲啦！哎呀，
揾緊現貨金啊嘛？有冇人贊助我啊？問緊阿門點解冇人課金俾佢咪冇條咯？我都想知點解啊！如果係啊，重開嗰部電腦就或者部電話就有人課金㗎啦，開嗰個直播。冇錢玩電線啊！又準備可能係啊，點解我？ Half of global workers suffer from burnout, a revolutionary 咁佢都完咗啦，又要咁早起身開直播，係啊，日日都有你嘅咩？係啊，日日都有人課金俾你嘅咩？你估好黐線啊！丐幫係啊，冇錢收就落播，梗係現實啦。嗱，唔知佢係扮啦，扮唔知定係真係唔知啊？係啊，佢可以扮嘅咋呢啲嘢。哎呦，點解係咪個課金掣壞咗啊？咁得唔得人啫？試下嘢，喂何太冇啊！我哋課到金喎，你真係唔知佢㗎呢條友，仲話落播，點解得3個2嘅？哎呦，係啊，快啲啦，反正你都咁早出咗嚟㗎，冇啊，冇課金就落播，非常之現實嘅河馬嚟。嗱，佢可能晏啲先開，點知佢諗咩嘢啊？我哋唔出聲，佢就臨尾特登唔出聲喎。睇下你哋講乜，咁咪吹多陣啦。如果冇嘅算數啊，佢可能出去食早餐，係咪食個晏晝咧？點知嘅啫？金腦袋係啊，課金個掣壞咗啊，係咪？點解冇人課金俾我？啲錢點解唔喐嘅？哎呀，真係我唔知佢想點啊！佢真係唔識，佢可能扮唔識咧，你點知啫？真係唔知㗎，可能食個下午茶先咧，咁嘆呢條友，掹翻呢個耳筒啊！如果唔係啲聲咧衰啲，多謝大家支持啊！冇故事炒冷飯，3個2買麵包買美金。咁7除8扣都有10幾蚊嘅。阿門先講過，有咩人有困難，佢會俾13個半你買麵包，咁啊河馬咪有呢條數啦。買個麵包食下先啦，咁樣3個美金啊，阿門貨咗25蚊俾佢啊嘛，係啊，咪啱咯，條數啱數啊，完全就係。所以即刻咩人關咩事去咩舉俾 YouTube 警告啊？唔會無端端直下播，一係就成個直播 cut 咗你㗎咋，唔會㗎。佢都話晏啲先開咯，晏啲先開就冇收到咩警告啊。一係就成個直播，佢唔會通知你就 cut 咗你㗎啦。即係如果你個直播有問題嘅話，呀點搞啊？3個2啊，可以牛雜都食唔到啊，係咪先？係啊，牛腩麵佢話食到啊嘛，25蚊。但係你要收手續費㗎嘛，人哋個平台。咁牛腩麵都食唔到，點算呢？半磅方包應該買到㗎嘛？唔係阿門佢有講過話俾咩13個半你㗎嘛？如果有困難，你可以揾阿門。佢話俾阿河，佢咪今日俾阿河馬買個麵包啊，嘉頓方包啊佢。係啊，3個2咪心碎咯，依家怎麼辦？門哥未夠錢飲茶啊，係啊，咁啊唔好咁講，你未夠錢，係啊，揾人課金俾我啦，食串魚蛋燒賣，係啊，喂，快啲揾魚蛋燒賣食下，好啊，咁樣，喂，你遲到又遲半粒鐘。之後直播又係半粒鐘多少少，哇！你咁都幾大牌嘅條友，買支果汁就夠10蚊可以買到果汁㗎啦。但係佢依家好似唔喺深圳啊，係咯。你講下你琴日去咗邊先啦？哎呀，有冇咩更新啊？冇啊，冇更新。問佢點解冇課金？問可能係啊，打電話門哥點解得3個2？嗰啲留言費點解冇咗？咁
樣咯。平哥去咗咩？平哥大頭仔去咗邊度 ？VV 啊嘛嗰個白羊座生日嘅朋友咁啊，生日快樂啊！冇課金搭水魚唔係啊，咁啊吹多啲陣水算數嘅，你都唔知出唔出翻嚟，咁啊俾多少時間你，咁佢就咪要食嘢啦佢都，好大嘅打擊啊！我媽冇人課金俾我，嚟嚟去去都得3.2個。嘉頓方包都要10幾蚊啊，係咪啱啱夠啦？係啊，琴晚去咗邊度又唔講，我哋好想知道啊嘛！你粉絲寶寶關心你琴晚去咗邊度啊？何太兩隻嘢面色好差，梗係面色雞差啦，一出嚟就要黑口黑面噶嘛。冇乜講啲咩好話啊！呢兩條友部電腦壞咗，收唔到課金。哎呀！佢係喺惠州公園直播，好大水聲，你肯定咁都唔係一定係惠州公園嘅啫。即使佢翻咗大陸都好啦，佢可以去好多嘅地方，又話去旅行嘅。如果係點解又要翻咗去惠州啊？係啊，為什麼？琴晚去係啊，個個問你關心你，又唔知你即係唔知你去咗邊度噶嘛？琴晚會唔會出街瞓噶嘛？好令人哋擔心啦，咁樣出街瞓都想知道，一個出街瞓都有一個地方㗎。你喺彌敦道瞓又好，係咪？點都有條街名喺教育路 M 記瞓又好，咁你都有個地方㗎嘛。係啊，佢以為日日都有，咁同埋呢個時間佢都係早咧，啱唔啱啊？你真係以為日日都有咩？人哋唔使翻工咩？好似你咁冇打工命咩？個個都課金俾你啊！唔通黐線啊！攞個兜出嚟就有課金，仲蠢過買流量。佢話買借你唔係啊？佢話借500蚊，佢還2萬蚊俾你㗎。不過佢係用啲物品啦，係嘛？嚿肉啊，佢話嚿肉升值又唔知300蚊啊！嚿肉咧，佢會升到去2皮嘢㗎，咁就係當還咗2皮嘢俾你㗎啦。而家一套戲咁啊，等佢食飽之後啦，應該去醫下個肚先係嘛？3.2係點樣得翻嚟？3824咪啱啱門課咗8蚊俾佢，咪課咗25蚊俾佢。佢唯一一個課金你都見到我呢度寫住啊，河馬課金咪25蚊啊嘛，咁咪3.2啦。冇㗎啦呢條數，冇理由咪咁計啦。點解3.2唔喐㗎？哎呦，好大怨氣，特登唔關注，咁你咪睇下啲黑網台講啲乜嘢咁樣咯。係啊，就係咁樣。點解3.2唔喐啊？哎呦！咁你應該下一場直播可能都係可能0蚊添啊？點解唔喐㗎？嗰啲唔係留言費嚟嘅咩？咁多人喺度留言，真係好黐線㗎！搞我擔心佢哋。今日要食饅頭，一個饅頭搣開2份食㗎嘛？佢有教過㗎啦。千羽 BB 嗰個係咪先教人哋釣金龜？一個饅頭搣開2邊一齊食，千祈唔好用錢去貼呢隻河馬同埋佢老公啊！咪佢話佢唔好貼個老公嘅。我有幫佢計，咁你睇到佢課金就係得阿門一個啫嘛。係啊，咁啊25蚊咁啊，正常都即係知道啦。冇牛腩麵食啊，留言費係啊，冇課金就直接落火，佢唔喐啫。係啊，唔夠找數俾阿門，問阿門哥。點解我得3.2㗎？哎呦！明通銀行係啊，好大面額㗎喎嗰啲，而家係明通。下午直播，阿門又課金。咁佢如果冇連阿門嗰25蚊都唔課俾佢咧，即係嗰3.2都冇咧，佢見到一路係0，佢會點咧？哎呦！點解冇人？點解一路你哋咁多人留言都係冇錢㗎？點解嘅咁樣啊？
點會無端 YouTube 停佢直播啫？佢成個剁咗佢㗎啦喎！佢都講話唞下先啊！咁樣都係 YouTube，你哋會唔會諗多咗啊？呢啲朋友係啊，無端端點樣 YouTube？佢係係啊美金咁，你除8啦，你除7.8，即係佢個數，你覺得3.2就唔啱係嘛？咁你不如你諗一個直接啲嘅方法，佢又真係也門貨咗25蚊俾佢成個直播，咁咪掃3個2出嚟，咁你問點解啦？點解冇金貨？係啊，問佢點解會 cut 中？睇到課金25蚊好開心，0蚊先開心，俾佢25蚊開心啊！不過咁阿門要貨俾佢，係啊，咁呢啲好難去控制到嘅。係啊，阿門課金係啊，嗰3個2仲要阿門貨俾佢個，點算啊？佢以為電腦壞咗，佢個人壞咗啊！佢個腦壞咗啊！係啊，做乜冇課金？嗱，唔知啊，同阿門哥點解我個電腦嚟嚟去去都得3個2，係咁啲人係咁跳咁樣咯。今日佢本身都黑晒面㗎啦，佢又唔講下你琴晚去邊，啲黑網台點樣屈你啊嘛？你唔講下呢啲，呀眼中啊，係啊，冇課金一陣0蚊好難睇，咁佢如果唔係阿門貨咗25蚊俾佢，佢都係0蚊嘅呢個情況。兩餸牛腩麵啊，都唔夠食啦！佢話佢買個牛腩河25蚊啊嘛，喺香港大陸食到嘅，係啊，咁你可以將就下啦，爭少少可以夠你打邊爐添嘛。即係大陸29個9可以打邊爐㗎嘛，已經任食啊仲要，你夠唔夠膽食啊？今日佢晏啲又會再出嚟啊，放心啦。丐幫又會嚟㗎啦。咦？點解唔喐嘅？佢可能一開始已經話，點解一路都係0蚊嘅？係咪壞咗啊？咁樣咯，你點知佢啫？今日嘅金主今日變晒黑粉，佢有咩咪有咩中粉啊？你不如調翻轉。早2日咁得戚，點解黑晒面？你哋屈我啊！房主邊度有？咁你點解要咁琴日咁早你就出門口先？我就完全唔理解啦。燒俾佢。如果今日直播3場，阿門要課金3次，係啊，咁佢阿門係咪會睬佢先？係啊，阿門未必會睬佢㗎。一陣佢可能課1個俾咗你啊，大佬，場都要我入嚟。係咪？聽你啲廢話，仲要嘥錢，未必會啊！佢